大部分嘅病人咧起初確診之後咧都未必需要馬上治療嘅。數據顯示咧，你如果個病情唔係嚴重，亦都病人冇病徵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等一等嘅。咁早啲用藥咧，同埋遲啲用藥咧，個分別亦都唔會好大。咁所以我哋一般都要睇下病人有冇需要馬上用藥。咁我哋根據病人嗰個病徵啦，睇下有冇貧血啦，血小板有冇下降啦，亦都有冇成日有感染啦，有冇啲免疫系統協調嘅情況引致有自體免疫系統嘅毛病啦。咁亦都睇下個淋巴啊、脾啊、肝啊有冇脹大啦。根據呢啲所有嘅指標咧，我哋就會決定病人需唔需要馬上治療。同時咧，我哋決定用咩藥治療嘅時候咧，我哋亦都會參考個基因分析，咁睇下佢嗰個基因係屬於一啲高毒性定係低毒性嘅慢性淋巴白血病。咁用藥一般嚟講，我哋有幾類藥我哋可以用嘅。咁傳統咧就係用化療藥物嘅，咁都有幾隻化療係有效嘅。咁但係咧而家咧，因為有新嘅更好啲嘅藥物咧，我哋而家逐漸都比較少用化療。咁其他嘅藥物咧，我哋分為有3大類嘅。咁第一類咧，我哋叫做 BTK 嘅抑制劑啦。咁其實有第一代啦、第二代啦、第三代咧，佢哋嘅副作用咧都係類似嘅，例如係影響個心臟啊，同埋嗰個嘅容易使到容易流血，因為影響嗰啲血小板嘅功能。咁但係咧就第二代同第三代咧，就因為新嘅藥物咧都係相對嘅副作用係越嚟越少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哋都建議病人係會用啲新啲嘅藥物，減少嗰個副作用。頭先講到係容易即係出現啲瘀斑啊，咁同埋有時會影響嗰個心臟，會引致房戰。咁呢個都係兩個比較常見嘅副作用。咁呢個就係第一類嘅藥物BTK 嘅抑制劑。咁第二類嘅藥物咧，就亦都係標靶藥，就係呢個 BCL2 嘅抑制劑。咁亦都係有效嘅。咁亦都係佢可以抑制呢啲癌細胞，但係咧同時咧，佢對於嗰啲正常白血球血小板個影響就比較大少少，所以要留意下啦。咁睇下有冇睇到嗰啲白血球血小板下降，咁同時咧又要調校個劑量啦。咁變咗我哋要緊密監察嘅。第三類藥物咧就係用嗰啲單克隆抗體，咁一般咧就係個 CD20抗 B 細胞嘅單克隆抗體。咁呢個就係針劑嘅，同第一、第二類嘅藥物就唔同。第一、第二類藥物咧就口服嘅，咁呢個單克隆抗體我哋要針劑嘅，咁亦都係相當有效嘅。咁就係要針劑啦，但係亦都係有小心咧，就佢會有啲敏感反應啦。咁第一次落嘅時候，尤其是要小心，要慢啲落，等佢唔好有嚴重嘅敏感反應啦。咁亦都係醫生會根據病人嘅個別情況去選擇用咩藥物。咁亦都好多時而家咧，亦都傾向用多過一種藥物嘅。頭先嗰3類藥物咧，有多時會揀其中2隻一齊混合使用，咁希望個療效更加好嘅。咁亦都係而家嗰個病人嗰個嘅控制嗰個慢性淋巴白血病咧，係個效果係越嚟越理想嘅。咁但係小心咧，就係始終呢個病咧就係好難斷尾嘅，咁所以係要長期接受治療啦，亦都長期嘅俾醫生跟進。